好啦，今日講下咧，點解唔用法科嚟谷運氣，同埋風水佈局係人。嗱，呢啲 topic 咧冇人夠膽講，我同你講，我得罪晒所有睇風水嘅人。咁係咪風水佈局係人嘅咧？點解唔用法科？嗱，法科係咩？嗱，其實有兩方面嘅。你想改變運氣咧，有好多方法嘅，其實超多。即係我諗到都五六樣方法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常用嘅就係改風水咯。同埋嗰個法科，法科咧即係你寫符啊等等啦，即係求神去幫你啦，或者咁或者求一個陰去幫你啦，神正神或者陰神都得嘅，都幫到你。好啦，咁點解唔好咁用咧？嗱，呢個我真人真事啊，嗱，真人真事。咁點解個背景係六合彩咧？因為我識一個人，誒、就睇風水，咁個師傅就送咗啲嘢俾佢啦。我唔講係咩啦。咁佢就話你有用嘅時候，你譬如去做啲賭博啊，做股票啊，買六合彩嘅時候咧，你先好攞佢出嚟。咁佢真係攞佢出嚟啦。咁呢位朋友咧就外國讀過書啦，完全唔信呢啲嘢。咁佢淨係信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去一間廟嗰度咧，我又唔講邊間廟啦。佢話求神係非常非常之準，即係佢朋友想轉工啦，佢話你轉唔成噶啦咁樣，佢真係轉唔成。咁另外佢有幾次咧，叫佢你唔好投資啊或者咩佢真係佢真係嗰年就冇投資到啦，咁啊避開咗啲風險。咁於是求神問啦，另一個咧就係用玄學嘅方法，用一啲法科嘅方法即係咁咧就可以做到一啲嘢。另外咧轉財運，我哋但係點解唔好轉咧？嗱，因為佢叫佢咧，嗱，你唔可以次次都用噶，你真係要做啲投資決定，突然間急嘅時候你先用得，係真係有效，因為真係有效。我講緊係堅有效，比風水更加有效，就係用呢個法科。但係你唔可以成日用，我亦都唔會用我直頭。點解？因為其實咧，你人生即係講穿咗啊嗱，即係我真係踢爆呢啲嘢，你出邊聽唔到啊，我肯定。我嘅感覺咧就係咧，因為我會質疑好多嘢啊嘛，覺得係唔係㗎或者咩？呢啲嘢發生我身上，係我啲即係直系嘅朋友或者親屬啊，可以咁講，佢真係咁樣做，最近咧就中咗六合彩，真係中咗。但係咧佢係唔係大獎嗰啲咯，即係所以咧佢唔係好勁啦嗰個獎。第二咧，其實咧佢有好多時候咧用呢啲方法咧，佢係要還嘅，即係話佢將你人生有嘅錢咧，佢就早啲同一個位俾咗你，咁你之後要扣翻嘅，咁我唔搞啦，係咪先？第一，第二就係話如果搞完啲錢得咁少，更加唔好搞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所以咧，我唔會用法科嚟谷運氣，我會用其他方法去谷自己運氣。咁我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啦。佢真係中咗六合彩喎，真係堅，我都未中過，我都話哇犀利喎，我真係佩服佢，即係呢個人真係好勁啊！咁就好啦。另外咧，風水佈局係咪人咧？唔係，我嘅人咧，即係話風水佈局咧好得意嘅。咁呢位仁兄咧，就一路咧都住緊佢個單位咧，就唔掂嘅，好唔掂啊！即係總之投資親乜都唔掂。咁點知佢搬咗上去咧，再加埋呢個高人咧俾佢嘅一樣嘢啦，哇！佢即刻就中六合彩。所以咧，我同我理論一樣啦。佢住喺嗰個位唔掂咧，你點搞都唔得噶。所以風水咧係咪人咧？有時係啊，你要搬嗰個位啊，即係嗰個位係唔就你嘅，你就唔好留喺嗰度啦。OK，同埋第二就係你轉運嘅時候咧，自然有你搬遷嘅機會，呢個好有趣啊。如果你仲係行緊衰運咧，或者咩咧，
嗰個位你唔好咧，你硬係唔想走，你硬係喺嗰度食嘅，係食晒衰運，你點樣都唔捨得走啊，硬食咯。咁你一路食到懵下懵下咁樣，跟住到你真係轉運啦，你先突然間，哎唔得啦，我要走啦，我要搬啊。咁呢啲係我見好多次嘅，即係所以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要令你自己個人行運，你自然咧就風水就好噶啦，就唔使特登去搞風水而令自己好運，因為搞咗你會唔信，唔信咧就失效噶啦，好有趣嘅呢樣嘢。個命你改咗你係好咗嘅，其實不過你硬係唔信自己好咗咧，又係冇效。所以我話啲風水報告呃人咧咁樣，咁你要呃到你先得噶，你連自己都呃唔到，你點會有運啫？呢個就係重點啊！OK，所以我嘅睇法咧，好有趣嘅。我同好多人都唔同，我都唔知嘅開頭。好老實，我同大家一樣。我點知咁多嘢啊？即係真係機緣巧合，遇到啲真係好勁嘅人，跟住自己慢慢感受下。啊，原來係咁啊！即係唔係個個講嘅啱，唔係話擺咗個局你就得噶。你唔信個局咧係冇用噶。啊，第二咧，你真係要變。如果你發覺你唔係好掂咧，唔好怕變啊！你好多人就係驚變咗更加衰，係啊，可能變咗更加衰啊，但係唔變更加衰啊，變咗未必好，但係唔變更加衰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下邊留言啊，我就唔知點解咧，我又回唔到嘅呢個台。咁我遲啲會搞佢睇下點解我回覆唔到啦，啊，同埋會一路更新啦，同大家喺玄學方面啊開始一個新嘅旅程啦。如果你特別有問題咧，下邊記住留言俾我，我睇到咧我就知道要講啲乜。